嗨，我維維，今日我會教大家去整呢個港式嘅懷舊小食。我教會通常都唔食得㗎喎，見到好多日本嘅黏土達人成日都會做一啲好靚嘅和果子，所以我都忽發奇想，好想做返啲本地嘅甜品。細心啲睇，缽仔糕都幾可愛啊，又平又好食，簡直係大人細路仔通殺，係好多香港人嘅集體回憶啊！今日我會揀用樹脂黏土，如果你想追求一啲比較逼真嘅效果呢，都可以用樹脂黏土嘅。床下底揾到呢一支顏色，嚟自火星嘅紫色，竟然就係紅豆嘅顏色喎。我諗地球人都唔會去買一啲咁奇怪嘅顏色啦，所以呢，基本色你一定要有黑白啦、三原色即係紅藍黃，另外呢，配多支啡色，方便你溝色，咁就好夠用噶啦。而家我會示範下用基本色去溝一樣嘅紅豆色。頭先嗰支火星嘅顏料呢，就係油彩嚟嘅，而家我會用acrylic即係塑膠彩啦。佢對樹脂黏土其實唔係咁友好嘅啫，你睇下就知噶啦。因為呢顏色呢會將啲黏土軟化，如果係落好少呢，溝一隻淺色出嚟就唔大問題嘅。但係當你需要深色嘅時候呢，要落好多顏料，就會有呢個下場噶啦。用手掌嚟猜好似冇咁黐手喎，後尾呢，我又發明咗用保鮮紙嚟猜。每次你攞少少嘅紅豆泥出嚟猜成長條，然後切成一粒粒，搓成橢圓形。整30-40粒應該夠啩，調整下啲紅豆嘅形狀，又唔可以太長喎。床下底嘅另一支油彩，點解一擠出嚟就係缽仔糕嘅顏色嘅？不過呢隻顏色呢就好透明嘅，就算你加再多呢都滲唔落去啊！頭先嗰塊就太紅啦，撈埋一齊啦，我唔理啦。白糖呢隻顏色就唔使點用腦嘅，白色少許。揾一個半圓形嘅器皿啦，我覺得呢個量匙就非常之合適啦。將紅豆拌入去缽仔糕入邊。其實呢紅豆呢，你要等佢乾身咗、硬身咗先至好做呢個動作嘅。掃少少油去幫你一陣間脫模。喺表面灑上紅豆之後，就可以將個缽仔糕脫模啦。我發現啲紅豆好易甩啊，都係黐返啲白膠漿穩陣啲。如果你都發現有裂紋呢，就掃返啲水，加返啲牙籤扮竹籤啦。本身以為一支就夠啊，但係2支真係順眼好多。頭先咁樣整真係太浪費紅豆啦，所以我而家轉咗第二個方法，就係將一塊冇紅豆嘅白糖缽仔糕掉落去嗰個量匙度先滲咗第一層紅豆，然之後將表面嘅黏土推到去個量匙嘅側邊，將多餘嘅黏土攞落嚟，壓成一塊薄片，再冚喺面。跟住呢，你先至放第2層嘅紅豆，咁樣係咪好有層次感呢？因為黏土乾咗之後會睇到少少入邊啲紅豆噶。不過咁樣做呢，呢黏土就黐實咗個匙羹咯。然後攞支竹籤將嗰個缽仔糕撬出嚟，
咦，原來真正嘅缽仔糕同我依家嘅做法都係一樣嘅喎。兩支牙籤交叉腳咁樣企，我覺得係好睇啲嘅。放咗一日嘅缽仔糕，顏色變深咗，你睇下幾靚幾好味。跟住之後呢，我就多手啦，加咗2隻手，跟住呢，再整個頭。其實我係想整一隻小花貓啊，因為呢，我覺得嗰啲舊式嘅鋪頭，即係好似士多啊、街市啊，都好中意養貓貓，應該係攞嚟捉老鼠啩。咁啱呢，呢個缽仔糕嘅顏色呢，又真係好似一隻花貓嘅顏色喎。呢一隻貓嘅公仔呢，係參照咗我屋企嗰隻貓貓嘅樣嚟整㗎。咁佢呢，都係一隻好為食嘅貓嚟嘅。我特登呢整到佢個身呢，同個缽仔糕融為一體嘅。咁我呢個變咗種嘅缽仔糕就完成啦。鍾意我呢條片就俾個 like 啦，留言話我知你鍾意食紅糖定係白糖嘅缽仔糕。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